今日咧就差唔多辭職1週年啦，你仲唔記得當初點解你會想辭職啊？當初今日咩日子啊？都係好日子，得到自由嘅好日子。以後就睇下唔知點樣樣啦，咁劈炮之後有咩感想啊？就有啲重獲自由，社會嘅紛紛爭爭，啲是是非非，覺得已經遠離啦。但係咧啲 benefit 咧都係遠離埋我。咁你有咩想同1年後嘅你自己講啊？活在當下，莫忘初衷。初衷係咩？初衷就係活在當下。即係你以後你始終都會忘記咗你想活在當下。當你俾好多嘢嚟困擾住嗰陣時，你就會忘記咗點解你想活在當下。咁你講你1年後之後，你都會俾好多嘢困擾住，你又覺得哎呀，你又擔心呢樣，你又諗翻以前呢啲咁樣嘢，所以就莫忘初衷。你初衷係咩咧？活在當下。好唔好啦？我講到。唔知喎，睇下1年後你睇翻條片會唔會鄙視自己講嘅嘢啦？做乜你而家喺度鄙視緊我講嘅嘢啊？冇啊，我問你有冇呢個可能啫嘛？唔會啊！唔會啦。我係想 explore different ways of living。如果唔踏出呢一步咧，就永遠困住喺嗰度嘅。有你冇你行咗先，因為再遲啲行咧，可能行唔喐咗啦。可能你就冇嗰種衝勁，你又冇嗰種心情，你太過綁住，太過down咗，你已經唔想再掙扎。所以當未去到嗰個階段嗰陣時咧，就去試咗先咯。試咗唔得，先至再嚟諗試其他啲咩嘢啊！唔死得人嘅，最多餓下，咪食少啲咯。我又冇買好多嘢，係咪？做咩突然間個 tone 咁悲哀咗嘅？冇理由㗎，今日應該係最有今日係最矛盾嘅日子嚟嘅，係啊，唔係最有希望嘅日子啊！都會有矛盾，都會有個不安。係咯，你會自由之餘，你又覺得自由咗，你又好好。我以為你嚮往自由嗰陣時，你已經好諗清楚自己想做啲咩，即係有一個明確嘅方向，然後你先特別嚮往呢個自由。我嚮往嘅係自由，自由係冇方向嘅。啊，そうですね。你飄嗰陣時，你會發覺一個方向。One step at a time，你唔需要話我一定要知道嗰個 destination 喺嗰度，跟住你要飄去嗰度。俾多啲時間自己做下啲自己中意做嘅嘢，你識到啲唔同嘅人啦，你見到啲唔同嘅嘢咧，個答案就會出嚟㗎。慢慢砌拍咗咁樣揭曉佢啦。辭工1週年，開唔開心啊？唔錯，雖然咧就冇咩好大分別，因為咧其實之前一路都 work from home 咗，感覺上而家都好似work from home嘅感覺係咯啊！ ，book 多幾日咁樣樣。而家就冇日冇夜添啊！喂，而家有一個好喎，唔使9點開工喎。都唔使成日要睇 calendar 啦，之前要成日睇 calendar，幾時有 call 幾時有 call 咁樣，要 adjust 嗰啲時間。而家唔使啦，冇 call 啊。而家隨心所欲啊嘛，自己做老細咗，今日交貨，今日交貨，今日交唔到咪聽日咯，係咪？而家要有緊我，你死我啦你！你自己走去瞓覺，想我開工啊？我會同你一齊瞓嘅，講。如果用我一齊問，我會死怪。所以咧，基本上咧就生活上嘅起居啊、節奏啊，就冇好大分別。咁心理上咧，心理上有咩唔同啊？有啲自由咗，但係有啲冇咁踏實，因為咧就冇糧出咗，冇糧出咗咧，跟住一味使錢嘅話咧，咁就冇乜踏實。但係呢個都係相信船到橋頭自然直啊！咁呢啲嘢我可以以一個咁嘅角度去睇嘅，你就當你自己 gap year 1年，或者1年之後你有辦法賺到啲 income 嘅話，咁你咪踏實啲咯。就算你6 month to a year 冇賺到 income，咪當係 gap year，然後你翻去做工啊。唔好費事咯。咁啊，你唔想翻去做工嘅話，6個月之後你如果就係咁嘅話，咁你就要自我檢討，你就要逼急翻。所以我覺得心理上你要調整啦，所以你唔應該咁快俾呢個賺錢嘅嘢搏到。
係你需要擔心嘅嘢啦，不過我覺得唔係頭3個月應該擔心嘅嘢。3個月好快過。3個月之後再嚟檢討啊。So 今日你已經重獲自由幾耐咋4個月。咁你而家嘅感受如何啊？其實都仲係幾 enjoy。有時聽到我啲舊同事啊，會講起一啲工作上啲嘢啦，公司入邊啲嘢啦，佢又講下，哎呀呢個 colleague 啊點樣樣啦，跟住嗰個又俾我呢啲咁麻煩啦呢啲，跟住又聽到再前公司啲同事經歷過一啲公司啲嘢啦，公司shut down又好啦，呢啲咁我覺得好似呢啲嘢離開我好遠。雖然得4個月啦，咁個上司對我好遙遠，又係一啲我冇興趣想翻去嘅，暫時呢個階段我冇興趣想翻去，所以覺得我唔使理嗰啲嘢，感覺係幾良好嘅。好似事不關己脫俗咗咁嘅樣啊！不過另外一樣咧，需要諗嘅嘢咧，就係嗰啲嘢唔關我事咯。咁關我事嘅嘢係咩咧？好似關我事嘅嘢咧，就唔係好關佢哋事咗啊！因為關我事嘅嘢就係到時我要點樣 grow 佢 YouTube 啦，所以我睇嘅嘢咧，同佢哋睇嘅嘢咧就唔一樣。可能我講嘢佢哋唔係咁有興趣啦。咁脫俗咗之後係咪冇朋友啊？咁又唔會嘅，我都有仲有同啲朋友 keep in touch，都有同佢哋出嚟傾偈見面。因為除咗公事上嘅嘢，除咗公司嘅嘢，都仲有好多其他 life aspect 嘅嘢都可以傾。咁心理上，自從辭工咗之後有咩變化？尤其是你 compare 1個月前同埋而家4個月之後。咁我覺得會越嚟越輕鬆啦。輕鬆嘅意思咧，即係會摸索到實質嘢啦，摸索到多啲嘢啦，應該係。跟住我哋嘅 channel 可以 monetize 到，都係一種 motivation 去 continue 呢條路。甚至對我嚟講，都係一個經驗嘢。我會覺得要去試咯，即係我冇後悔行呢條路啦。試咗唔啱，再轉，再 try，好過一直困住響一個我冇乜中意嘅 environment 嗰度。今日咧就差唔多辭職1週年啦，你仲記唔記得當初點解你會想辭職啊？當初做咗 corporate work 咁多年啊，幾十年啊，我45歲辭職，即係啱今次咧係45歲辭職，對上一次咧35歲其實辭過一輪咗嘅，裸辭過一輪，而家45歲咧再裸辭多一輪。總之我畢業到而家做到而家45歲啦，硬係會有一種對 corporate work 有一種格格不入嘅感覺，即係覺得天生就唔係食 corporate 呢行飯。係啦，天生唔係食呢行飯，真係啊！你會覺得好棘啊！你做下，其實你都會有一種，你都會做得好、做得開心嘅時候，跟住咧你都會受到上司嘅讚賞啦，你都會升職啦，你都會試唔同嘅嘢啦，你會步步高升啦，呢啲咁都有咁樣嘅情況嘅。但係咧，始終響 corporate 咧就有一種，有時你會有啲 corporate games 嘅嘢係我唔中意玩嘅，跟住你又有一種你好想好專心做嗰樣嘢，但係咧你好專心做嗰陣時，你會好忙，但係你會覺得哇呢個世界就係好多人喺度好忙咁樣，好盲目咁樣去忙，唔知忙緊啲乜嘢嘅喎。你忙完翻嚟啊，你就 hea 曬、撇曬咁樣啊，你又覺得冇咩意義咁樣。跟住你忙緊嗰樣嘢，你又會發覺最後嗰個成果冇好大滿足感。另外咧就係你會見到好多人，其實佢好輕鬆，可能佢好識講嘢啦，可能佢好識擦鞋啦，可能佢好識搞關係啦。咁佢又步步高升喎，又好犀利咁樣，即係啲 corporate games 嘅嘢大家都知啦。跟住你會發覺，你喺一個 corporate 一間大公司，公司越大，你就要越嘥時間去做呢啲工作以外嘅嘢，就好似你要 socialize 啦，你要 raise 你嘅 visibility 啦。哇！之前我公司就一味就係愛 visibility，我聽到呢個字咧我就好鬼死憎。所以就有一種咁樣嘅格格不入咯，你會覺得哎呀個個都要表現自己，總之我唔係淨係做好我嘅嘢，或者唔係做好我嘅 project，我嘅工作嘅嘢。總之就算我做好我嘢都好咧，我要好積極咁樣同人講，哇！我要做好呢樣嘢，就算我做咗1分，我要講到去10分；我做咗10分，我要講到去100分。
嗰種咧俾大家一種哇好犀利好犀利啊！就係咁樣嘅感覺，你會覺得有意義咩？所以咧就一味諗到，有時一種有啲自由，你會諗到一種自由係你心入邊嘅一種自由，你嚮往嘅自由係啲乜嘢咧？所以咧呢種咁嘅感覺就一直會響度。總之你做咗咁多年，你想試第二啲嘢，所以咧今次咧就決定，都45歲咗咯，再唔試下啲新嘢係咪？我驚以後就咁樣噶啦。即係你會越嚟越爛嘅，你會喺一個 comfort zone 啊！你越 comfort 你就越爛，你越爛你就越唔想嘗試，你就成日喺度埋怨咁樣啫咯。所以我會驚會有咁嘅事發生，所以就雖然我之前個公司都唔錯啦，但係我覺得如果再遲啲咧，我可能就已經冇嗰個心，冇嗰個動力，冇嗰個精力再去做另外一啲嘢。即係講起自由咧，之前我見到一篇文，嗰篇文咧，又提到一首詩，余光中嘅詩。咩余光中啊？余光中唔係魚缸啊，not fish tank 啊，係叫余光中，姓余嘅。人名嚟㗎？人名嚟㗎，余光中。not 魚缸啊，余光中嘅詩喺度講咧，佢寫生命若不是現在，那是何時？我讀俾大家聽一段仔啊。忙的時候想要休息。度假的時候想到未來，窮的時候渴望富有，生活安逸了，怕幸福不能長久。該決定的時候擔心結果不如預期，看明白了又後悔當初沒有下決心。不屬於自己的常常心存慾望，握在手裏的又懷念未擁有前的輕鬆。生命若不是現在，那是何時？即係當初啊，其實我都係睇到一篇文，跟住睇到嗰篇文提到呢一首詩，我睇到其實真係咯，成日啊諗起以後嘅嘢，擔心呢樣擔心嗰樣，所以你想做咩，你趁你有精力，你有嗰個 motivation 嗰陣時咧去做咯。我聽嗰首詩之後，我感覺到佢有好多不安嘅情緒。係啊，即係講啊，你愛決定嗰陣時，你就有好多不安咧，即係你長期響個不安，你永遠處響一個唔係而家啊，活在當下啦。即係講你唔使去諗太多啲可能會發生嘅嘢，你就活在當下咯。你當下嘅心情，你想點樣樣，你唔好擔心講，我而家辭咗職，我以後冇飯食。總之啦，你而家諗到你呢一刻，你問個心，你其實想點樣樣，你就緊處咯。咁會唔會你打工嗰陣時諗住想辭職，你辭職咗之後諗住想翻去打工咁啊？暫時冇啊，一年之後啦，而家1年咗啦，未有咁樣嘅感覺。因為到而家我覺得現狀其實係一個，因為你當你到呢個年紀咧。你會越嚟越明白你自己啦，雖然唔係十分清楚，但係越嚟越清楚啦。因為你會 filter out 一啲你試過咗，跟住你唔想做嘅嘢。Let's say 我係唔係好中意同人打交道 ，socialize 啊，即係講，你要大家打好關係先，或者就算唔係做 project，你嘅 network 要好強。慢慢我會發覺，呢啲你間唔中做下都仲 OK，因為都會開心嘅。但係如果你做多咗，你會覺得你會諗到，你會好攰啊！你嘅心好攰，你嘅人好攰，你會諗到呢個好似唔係好似我自己喎，越嚟越唔似我自己咁。所以你會知道，呢啲嘢其實我係有抗拒嘅，我係冇乜中意做呢啲嘢嘅，冇乜想做，或者亦都唔擅長做呢樣嘢。你會知你做緊嗰陣時，你會開心或者唔開心啊？我做緊嗰陣時，笑口齊齊咁同人哋講，好 happy 好開心咁樣。但係咧之後咧，你會擰住面之後你好攰啊，好攰啊，係有一種咁嘅感覺咯。所以慢慢我發覺，呢種感覺我係唔係咁中意嘅。而家呢個現狀咧就係我係唔需要咁樣做，所以咧暫時嚟講係開心啲啊。咁你即係話你唔係食人際關係呢行飯㗎啦？係啊，即係咧我都有好多好好朋友，好 friend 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要戴住個面具啦，又或者要終日同啲 friend 一齊嘻嘻哈哈嗰種咧，都唔係我中意嘅生活。其實我好中意靜嘅時候啊，雖然我好中意旅行，但係你要我自己喺屋企，我可以喺屋企做好多嘢嘅，我係唔需要走出去，我係唔需要同人 socialize 而得到開心。雖然我都會好中意同我個 friend 出去
傾偈，但係傾完偈一輪之後咧，我需要翻屋企 recharge 嘅，所以你慢慢去發覺，其實你係屬於邊一類，你係中意同 friend 去 socialize 咗之後，你先至可以 recharge，定係你要喺屋企，你要自己一個人，你先可以 recharge。所以你大概可以分析到你自己係一個 introvert 或者 extrovert， 邊一種生活係適合你多啲。我係覺得而家咧，我比較傾向揾到一啲比較適合我嘅生活方式。咁辭職之後，你最想做嘅3件事係咩啊？旅行啦，因為我同我老公都係中意旅行啦，所以我哋就有咗呢個迷路與羔羊呢個 channel。So 呢個都係因為旅行其中一個原因啦，因為旅行而誕生嘅。因為我哋中意旅行，我哋會 record 我哋嘅 travel。So 之前都係有影相啦，間唔中有影下 video 啦。所以而家咧就我哋會諗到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做旅行呢方面嘅 content。所以旅行其中一樣辭職之後想做嘅嘢，試下啲唔同方式嘅旅行，或者去一個地方長少少，體驗多啲深度少少咁嘅旅行，呢個係想要試嘅嘢。或者旅居啊、旅居呢一方面，都有諗過啦。另外就係頭先講到content creation 咯，呢個都係其中一樣想而家想做嘅嘢，就係而家做緊嘅嘢，而且都係繼續會想做嘅嘢。其中一隻咧就係關於旅行㗎啦。另外其實我都會想做一啲唔同樣嘅 content，more to 我自己嘅興趣咯。其中旅行方面係我興趣啦。第二咧就係啲畫嘢啦，畫嘢都係其中我嘅興趣啦。呢一樣嘢咧，我都係諗緊點樣用用緊咩方式去做一啲呢類型嘅 content。我會想做一啲 let's say 傾向一啲點樣可以幫到人打開心結。身邊有太多咁樣嘅例子啦，有好多人自己綁死自己啦，工作上又好啦，生活上啦，有好多人有好多疑惑，包括我自己啦。所以我係諗到點樣可以幫到自己，又幫大家可以舒緩呢種心理上嘅壓力啊。畫畫係咪其中一樣啦？可以點樣樣啦？畫啲咩嘢啦？我未有一個好完整嘅概念啦。不過呢個係除咗旅行，我哋而家做緊個迷路與羔羊呢個 channel，which is 我覺得係帶俾大家資訊同埋快樂嘅。我希望係可以帶俾大家開心咁樣嘅 content。呢個係第二樣啦，想做嘅嘢啦。第三咧就係其實想 spend 多啲時間喺嘅 hobby 嗰度嘅，都係自己中意做嘅嘢啦。譬如畫嘢啦，所以我想將呢啲嘢融入喺 content creation，一邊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你一邊 create 啲content 嚟share 俾大家之類咁。我都會想 pick up 翻我啲之前抌低咗嘅 hobby 啦 ，piano 啦，學翻 piano 啦，係咯，得閒唱下歌啊之類，睇下書啦，睇翻書啦呢啲咁。因為你做呢啲嘢你會感覺你需要一種閒情。以前你打工嗰陣時咧，你會覺得好攰，你翻到屋企咧，你就係有一種，你淨係想做一樣嘢，就係包袱先娛樂。手機啊？係。呢種就係所謂嘅包袱性娛樂。其實應該好多人你翻到屋企，你會覺得你想我要 me time， 我要 me time。me time 做啲咩咧？我掃機。呢種咧就沉淪咗落去嗰度掃機，因為攞住個電話喺度好無聊咁樣 scroll，一唔係咧你又睇片咯。但係你會沉淪咯，你會覺得你一味覺得冇乜意義咁樣，但係你又會繼續做喎，因為你會覺得呢樣嘢係你唔使諗嘅。因為呢樣嘢你唔使諗。你會覺得你係放鬆嘅，但係其實唔係放鬆啊，因為到最後你都係會有一種愧疚感，你會覺得人生又嘥咗時間喺度，有啲咁樣嘅感覺啦。所以嗰陣時你係冇閒情去畫下畫啊呢啲咁。對我嚟講啊，我係需要一個環境靚啲，比較空氣清新啲咁樣咧，我會覺得好似好爽咁樣，你會有閒情多啲啦。咁呢3樣你最想做到嘅嘢，你做到未啊？有啊，每樣都有做緊啲。旅行啦，旅行我哋已經有做緊咗啦。旅行我哋都有 spend 長啲時間啦。我哋之前喺泰國，都旅行過咗1個月啦，跟住日本差唔多2個月啦。所以呢個之前係響打緊工嗰陣時係安排唔到嘅。所以而家咧，安排到咗，可以試下咯。content creation of course 我哋而家做緊啦，做緊旅行嘅 content 啦。另外一種 content 咧就我有 try 緊啦，不過未正式成型啊，不過都會再試啦。另外就係 hobby 啦 ，hobby 呢樣嘢呢個始終咧都係未有嗰種，即係 of course 都係我自己衰啦。嗰
嗰個 time management 始終都係唔係幾好啦，所以就因為 content creation 其實係好食時間嘅一樣嘢嚟嘅，所以你做開之後你會有嗰個成就感啦，但係一樣好食時間嘅嘢嚟嘅。所以你冚咗個電腦，你始終都係會都係有翻嗰種包袱性娛樂咁樣，得閒想搞下 game 啊，呢啲咁樣唔使諗嘢嘅時候。所以至於畫嘢啊啲，我都會而家有睇翻書啦，之後咧都會再抽多啲時間再去做下啲 hobby 啊嘅嘢啦。咁即係話辭工咗1年之後，始終都未有閒情啊？都未有十分有閒情。因為辭工啫嘛，唔使做啊，即係辭咗 corporate work 嘅工。所以辭咗 corporate work 嘅工咧，有一樣嘢唔好咧，就係個收入咧就冇咁穩定啦。應該係一開始都冇收入添啦。而家有少少啦，好細微嘅。咁啊，即係爭天共地啦，同之前喺 corporate work 嗰陣時。所以你得到翻嘅咧就係自由，你有個自由嘅身心咯。你可以去邊度就去邊度，你想做咩其實你想做都得嘅，有一種自由嘅感覺咯。呢種我係覺得幾開心㗎，即係我想要嘅感覺嚟㗎。呢種自由嘅感覺，我唔需要今日要開會，我又要見啲我唔想見嘅人，我又要去笑口對住一個我唔係幾想同佢做工嘅colleague 啊，呢啲咁之類啦。咁你啲同事驚嚟緊啦，係咪講緊我啊？唔好自己落日辣椒啦！咁基本上我好多好好嘅同事嘅，好多我都到而家仲係一個好 friend 嘅，呢個都好慶幸嘅。Of course 一個 corporate 咁大啊，公司咁大，梗係有啲人同你合作唔係幾好啦，因為佢都因為應該好多人都唔係好中意同我合作，我都會有唔同嘅人中意合作，所以呢啲係雙向嘅，即係講嗰啲我唔中意佢嘅，唔一定係佢衰，可能係我衰，所以佢唔中意我先唔中意佢呢啲都係雙向嘅。不過始終都係總之你係揾一樣啱你嘅嘢咯，你揾一樣啱你嘅工作、啱你嘅環境同埋啱傾嘅人咯。你唔會覺得好諷刺咩？即係話你有咗自由，不過你始終都係冇閒情喎。有冇少少諷刺嘅感覺啊？有少少咯，不過咧呢個慢慢要去調整咯。因為而家冇閒情咧，因為你會覺得，因為我哋做 content 係需要好花時間。除非我係百萬富翁，我唔使做嘅嗰種啦，或者無端端天跌落嚟一大筆錢咁樣嗰種咧，你就有閒情但係咧你又我唔知以後會爭到嗰個時候會爭緊啲咩啦，因為人生係冇完美噶嘛，你冇可能講你乜都有個無端端，所以你有啲嘢嗰陣時，梗係會失去一啲嘢嘅。所以就算你而家冇閒情都好啦，但係你有翻開心喎，你有一種心入邊嘅自由咯，即係講你之前冇3樣嘢。你而家冇2樣嘢咁上下咯，跟住你會睇到呢我知道呢個方向啱，所以我再調整翻再啱啲咁樣咯。就算你冇閒情，咁你以後都會有噶嘛，所以你再調整你咪有咯。你想辭職之後過一啲咩嘅生活？係同你嘅幻想同埋現實又爭咗啲咩嘢咁啊？你初初幻想係咩生活啊？我初初幻想咩都唔使做啊！好似退休咁啊！好似退休咁啊！我嗰時幻想係咯，退休一種退休生活，或者一種淨係一日做2粒鐘，好似幾爽下喎！跟住咧去旅行，去啲因為中意大自然啦，所以會想去旅行，想去旅居，想去體驗啲唔同嘅生活。唔一定係唔係嗰種夜住 hotel 嗰種咁嘅生活，不過可能你去一個鄉村地方啦，試下學人哋種嘢又好啦，或者你去好似當初我哋去Georgia Mestia 嗰度個屋仔嗰度，你同人哋睇下當地人嘅生活，即係參與人哋當地人嘅生活，睇下喺嗰度一段日子係啲咩感覺。去體驗下唔同嘅生活方式啦，應該係講。呢個幻想同現實爭咗啲咩嘢？爭咗啲錢。其實又做咗少少啦，我哋有 spend 長啲時間啦。佢之前我哋講有 spend 長啲時間響同一個國家啦，at least 同一個 country。雖然我哋唔係十分好深入咁樣去住喺嗰度，呢樣係未做嘅。不過咧係長啲嘅時間，你就變咗可以睇到多啲嘢咯。你睇到多啲嘢，你就了解多啲喺嗰度嘅生活會係點樣，跟住
都會領悟到其實你出嚟真係幾好。跟住咧就係、of course 你冇錢冇嗰個 fixed income 入嚟咧，你點都係會有啲有少少不安嘅，咁你成日都會出錢，尤其你去旅行仲使多啲錢啦。跟住咧你會覺得因為當初我有諗到一樣嘢就係、以前咧做工嗰陣時咧就係、日頭做工嘛，跟住夜晚翻到屋企咧仲要剪片喎，好攰啊嘛。咁如果我日日剪，咁我咪快啲咯，可以。點知越剪越慢啊！因為我哋要求越嚟越高咗。唔係一個嘢叫做白健身 law。你唔知咩係白健身 law 啊？我俾你一個禮拜，你就一個禮拜出；我俾你一日，你就一日出；我俾你一個月，你就一個月先出到啊！係啊，係冇用噶。俾多啲時間你係冇用噶。係咯，因為有啲咁樣嘅困擾啦，我哋就中晒呢個白健身咯。不過at least 係個心境開心啲咯，始終我都有諗，即係好似當初我哋入本嗰陣時，我都有諗下，其實旅居個生活好定唔好？係咪適合我哋？係咯，因為嗰陣時長時間啲，你會感覺到多啲嘢啦，你會感受到多啲嘢，所以嗰陣時我都有諗過一樣嘢嘅。究竟我哋真係咪真係要需要咁做？就算要做嗰陣時應該點做之類啦，呢個另一個 topic 啦。咁你領會咗啲咩？即係話你會令得你更加想旅居咧，定係更加唔想旅居咧？會減低咗啲咯，其實。因為你了解咗好多現實啊嘛。係咯。以前旅行有好多幻想啊嘛，而家旅行耐咗之後，你發覺你了解咗好多現實啊。了解多啲現實嗰陣時，你就會發覺，其實真係現實同幻想係兩回事嚟嘅。不過未必唔係好事啦，即係你講就有一種你隔開一段時間，可能你又會再諗翻喎。又身痕咯。你又身痕啦，你又會唔會真係試下會好啲咧？呢個就以後就會揭曉啦，睇下我哋會唔會真係揾到個適合旅居或者我哋想去試旅居嘅地方。仲有咧就係好似頭先我哋講緊爭緊啲咩咧，爭緊錢呢個又都係有雙面啊，有兩面嘅嘢啦。係的確而家係爭緊錢嘅，即係講，因為我哋未到退休嗰種，哇好鬼死多錢使啊呢種咁樣嘅嘢，大跛腳唔使休唔使做都得，即係未去到嗰種咁平平穩穩，我哋好似之前咁樣未 spend 都唔使冇咁理咁多，因為月尾就有錢入嚟咗嗰種，唔係嗰種咯。食你唔飽，餓你唔死嗰隻啊！係啊。不過咧都有領悟到一樣嘢咧，就係好似之前聽過一句説話係話，金錢帶給你的是舒服，而不是幸福。呢句我都認同啊！即是之前你有錢嘛，之前你有 fixed income 啦，唔係講好有錢，不過你有 fixed income，或者你做咗隻劇咁，或者你 MC 咗一個月都好啦，你都係有錢收過，你都係有個 fixed income 嚟㗎。但係嗰種錢帶俾你嘅係真係舒服咯，即係你可以你有一間靚靚嘅 cafe，你飲下嘢食下嘢，你唔使心痛你就買啦，個 cake 你中意食你買啦，即係呢種咯。你見到件衫好靚喎，你買咯，買咗之後其實我唔中意或者唔啱着嘅掉咗去咯，即係金錢買俾你嘅就係呢種啦，呢種物質上嘅享受咯。但係你都係會覺得好空虛嘅喎，幸福感係冇嘅喎。你食緊個 cake 嗰陣時，可能你覺得好幸福嗰一啖，但係過咗之後就冇咗咯。而家反而咧，你會諗我呢筆錢我要 spend 響買呢件衫，或者其實我係唔需要買嘅，因為我其實係唔需要呢樣嘢嘅。你會諗多啲 about 真正需要嘅係乜嘢咯，而唔係話因為你下個月有錢入嚟，咁你就一味使咁，跟住你買到嗰樣嘢，或者你將呢個錢你使響你覺得有意義嘅地方，你中意嘅嘢，你會感受到個開心係多啲嘅。其實咁係咪可以咁講呢？當你每個月有收入嗰陣時候，你會麻木咁樣去使錢嚟填補你嘅心靈嘅空虛。係會有一啲咁樣嘅嘢，你會覺得哇！我都做得咁辛苦啦，我又對住呢條友笑咗咁耐，我唔係好想同佢笑，我都同佢笑咗咁耐咯。哎呀，咁我應該點都要犒賞自己咁樣係咪？你又無端端使一筆錢啊！但係其實你係唔需要使呢筆錢嘅。大家係咪都有咁樣嘅困喺呢一個咁嘅局入邊咧？
呢個就係所謂嘅 rat race 啦。仲有咧就係、我當初都係幻想好似會想貼近大自然多啲。呢一樣都係而家未正式做到。即係我幻想嘅咧就係呢啲綠珠啦，對我嚟講綠珠我係想去一個接近大自然嘅地方綠珠。而我行出去我就見到大山大景，唔一定大山大景啦，即係花花草草咧。不過而家依然都係高樓大廈啦，住翻同樣嘅地方，為咗慳錢咧。係啊，係咯。所以呢一樣咧就係仲未體驗到嘅嘢啦。當初幻想嘅嘢同埋而家現實未體驗到嘅嘢。我覺得最緊要有兩個原因啦。第一，我哋未諗到要去邊度住；第二咧，住咗之後，你搬出去住有個 cost 嘅喎，你喺屋企住唔使錢噶嘛。所以呢個就係嗰個幻想同現實嘅落差咯。頭先我講爭嘅錢咧就係、如果我哋有嗰個錢，對我嚟講，可能我就會 spend 喺嗰度，即係唔係 spend 到買嘢，即係 spend 到買嗰個 experience 翻嚟咯。因為買咗個 experience 翻嚟啊，到最後你會更加了解你自己咯。而家你幻想啫嘛，你而家諗到其實我好想咁樣嘅，可能你去到嗰度一個禮拜，你又覺得哇，原來我唔係好中意嘅啫喎。咁你咪 filter out 嗰樣嘢咯，以後你唔使再諗佢咗咯。哎呦，真係咁叻嘅！咁你而家都辭職差唔多1年咗啦，咁喺你嘅第2年入邊，你會期望會做啲咩咁啊？繼續做 content 咯。其實呢個係而家你做下做下，你會覺得係幾想做嘅嘢嚟㗎。你都係上咗手啦，跟住又見到少少成績啦，雖然10分少啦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So 可以俾我哋繼續做落去啦。呢個係個旅行嘅 content 咧。大家記得撳 subscribe 啊！我哋要衝上1萬 subscriber。仲有就係頭先講到另一樣嘅 content 啦，嗰隻我都會想去試咯，即係關於心靈啊之類啦，或者畫嘢啊之類咁樣嘅嘢。of course 繼續旅行啦，我都會期望嗰個旅行嘅方式會變。係啊。其實最近我諗到一樣嘢，我成日諗啊，最近我哋去咗泰國、去日本嘛。其實我諗翻轉頭喺泰國、日本，雖然都係我哋想去，其實都係貪方便嘅，因為日本同泰國好容易去。所以我喺度諗呢啲嘢啊，我哋10年、20年之後老咗都可以去嘅，雖然有少少唔同啦。咁我哋係咪應該去一啲地方、啲國家係我哋20年之後係應該唔會去？冇精力去啊！冇精力去，或者冇。或者膽細咗唔想去啊，或者唔係好識 solve problem 咗。唔係，我20年後我淨係要舒舒服服啫，我唔要再闖關咗。所以我喺度諗緊，我哋係咪應該啲好簡單嘅旅行咧，就係留俾10幾年後去啲複雜啲嘅、有挑戰、有難度啲嘅旅行，就應該而家去啊！我好欣賞你咁，我靠你啦！不過我發覺啊，原來以前啊，我哋旅行啊真係好用。係咯，你睇翻我都會覺得以前我哋好似我哋去印度啊、新疆啊，唔係跟團喎，自己喺度搭車喎。嗰陣時都冇咩 internet 添啦，冇 internet 添啊，仲去埋一啲翻唔到出嚟嘅地方，搭順風車，然後搭順風車出嚟，或者同人哋拼車咁樣就出咗嚟啊咁啊。睇下以前你幾勇。係咯，仲喺邊度啊？老撾雖然都唔係講好偏僻。老撾自己行應該都幾少人行。長江咯，長江嗰啲你都係要自己去拼車。辭工咗之後，你嘅擔憂係咩？咁呢啲擔憂你未辭工之前又有冇諗到？擔憂有啊，一直都有啊。而家嘅擔憂of course 錢啦，而家個個月冇出嚟咧，你會覺得你真係覺得少咁啲嘢冇用咯，你使錢你又唔會咁豪咯，你會讓我諗過先啦。你朋友叫食飯嗰陣時，你諗又會出去食飯。你出去食飯有一樣嘢唔好咧，就係少咗啲錢啦。Of course 你出親去就要使錢㗎啦。另外一樣嘢少咗啲時間咯，又冇錢又冇時間啊！你又少啲時間嚟剪片，跟住你又拖多個禮拜未出到片喎。以後冇人敢嗌你出去食飯。你嗌我出去食啦，你請我食咪得啦。咁唔係嘅，你出到去咧，你出到去你同朋友食飯，你同佢傾偈，你會見到其他嘢咯。你同人傾偈嗰陣時，你就會認識多一啲其他人嘅生活，你亦都會認識多啲你自己。每個人有佢哋自己嘅生活方式，或者去適合去，或者去自己覺得開心嘅嘢。有一樣嘢咧就係我之前聽過我朋友佢講，我點解要做得咁辛苦啊？我想我唔使諗，我究竟要唔要用錢買一樣嘢？我想買我就買，我要做到咁樣。佢有一種咁嘅錢係萬能。
佢唔係千萬運動，佢係一種咁嘅 objective。可能佢之前嘅體驗咧，佢就係經過咗呢一種。我呢個月又冇錢使，我呢個月又唔夠錢嚟買呢樣嘢。我想食一餐好嘅，我想唔使諗，我就可以去邊度食我都得。我想唔使諗，我去邊間 hotel 住都得。佢想試呢種生活，佢想做呢樣嘢，佢想 achieve 呢樣嘢。因為呢個係佢以前得唔到嘢，佢而家得到，佢想繼續咁樣，或者去邁向呢一個目標啦，去進發啦。提翻之前講嘅咯，錢可以買到的是舒服，不是幸福。佢會想買舒服，但係我想要嘅嘢係幸福，唔係舒服係可以 achieve 到嘅嘢嚟嘅。所以各自大家有唔同嘅生活同埋觀點咯，或者你嘅三觀咯。所以你話擔心係都係有擔心嘅，但係有一樣嘢咧，可能係我嘅性格啦。好聽啲咧就係 positive thinking，即係我會覺得外面嘅世界很精彩，成日會有一種咁嘅諗法。我做乜要困我自己喺嗰個 corporate 嗰度咧？而呢個唔係我好舒服嘅嘢，咁我踏出去。未來就算我唔做 content 都好，我可以做其他嘢噶嘛。我唔一定要淨係做一樣嘢噶嘛。我試咗呢個唔啱，我咪轉啦。我轉翻 corporate 又好，我轉去做買嘢又好，我轉去做其他嘢都好。我始終會諗到雖然未必做到，但係我會諗到好 positive 嘅。我會諗到得噶嘛。總之你肯做就得噶啦。所以有一種咁嘅好聽啲 positive， 唔好聽就係天真咯、無知咯。你可以咁樣理解咯。你話有擔憂係有嘅，但係另外一樣性格上或者嘅思維上嘅缺陷都好啦。我對 figures 咧唔敏感嘅，係一啲都唔敏感。所以退咗需要幾多錢，你係唔知。我係唔知，所以我係OK 啦，緊出啦。唔得嘅話，盡量辦法啦，就咁樣咯。可能錢嚟講，即係冇太過重要啊！即係話你想食大餐，食唔到細大餐，咪食雞飯咯。除非連雞飯都食唔到，咁就有問題啦。住唔到5星級酒店，咪住 hostel 咯，冇嘢。去唔到日本，咪去泰國咯。去唔到泰國，咪去印尼咯。一唔係變靚都得嘅。如果印尼都去唔到，當然有問題咗啦。而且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好好玩、好靚嘅國家，係好平嘅，係平過日本嘅。係咯，就好似 Georgia 係其中一個。所以呢種舒服啊、升級享受啊，呢啲食大餐啊、食貴嘢，感覺上對我嚟講嗰個或者買名牌啊，我係冇乜嗰種慾望去買名牌啊。應該係講物質上嘅嘢咧，慢慢減，嗰種慾望會減低咗咯。我反而真係會覺得體驗啊，嗰種體驗啊，我會更加注重啲精神上嘅滿足又好，或者嗰個 experience 所帶俾我哋嘅啟發，我會注重多過物質。所以我就算有擔憂都好，我覺得而家嘅呢個自由啊，係遠勝於嗰種擔憂。Until 我哋冇錢食雞飯，食啦咯，到時一定有路行，翻去打工啊，係啊，都係一條路啊，冇人請你啊。其實之前有好多人問我，咁你唔會擔心啊？你45歲，你辭咗工，咁以後你翻唔翻 corporate work 噶啦？呢個呢，我當初辭職嗰陣時呢都有諗過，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會擔心嘅嘢嚟嘅。我話死啦！而家呢個辭咗職嘅話嚇，真係翻唔到轉頭咯喎！人哋會仲去請咩？如果你辭咗職1-2個月，可能呢仲有機會嘅；辭咗職1年都可能仲有機會嘅。再耐啲咯，應該就冇乜機會咗噶啦。人哋唔會請一個40-50歲嗰啲，除非你好有經驗或者你係一個顧問級嘅人馬啦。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之前擔心過嘅嘢。但係呢，我仲擔心嘅呢就係45歲啦，你再唔去做啊，你再唔去試啲你想做嘅嘢啊，你以後真係冇機會啊！所以呢樣嘢我仲擔心呢樣嘢多過我翻唔到 corporate work。嚟個總結啦，辭工1年之後係一種咩感覺，或者一種感受，或者你最大嘅感觸係乜嘢？自由啊！我所諗到嘅嘢，而家辭咗工，我所得到最大嘅一樣嘢就係自由啊。Of course 呢個自由呢，你都係要自己有 discipline 啊。但係呢種自由呢，可能我一路以嚟都有向往嘅一種自由，就係我唔需要點樣講呢？即係講我唔係講我想做咩做咩。而家我係冇一種話我想食咩食咩，我想買咩買咩，我想去邊度去邊度，我想住咩 hotel 我就可以住，即係唔係嗰一種啊。但係你會心入邊你會覺得釋放咗，你會釋放咗啲嘢，你唔會覺得我要應酬啲我唔想應酬嘅人，我賺咗個錢，但係我
我越賺得多我就越困住自己，即係我 salary 越嚟越高嗰陣時啊，職位越嚟越高啊，你會覺得哇越綁死自己，越綁死自己，越綁死自己嗰種感覺咯。當初係會有嗰種感覺嘅。啊，當初 corporate world 咧有一樣嘢咧就係、我係會好希望公司 retrench 我。So 當你有呢種諗法先，你會覺得誒死啦！呢種諗法正常唔正常嘅咧？你就會發覺原來我真係好想踏出去嘅喎。所以當你踏咗出去之後咧，到而家個感覺就係、呢個係真係我當初想要嘅嘢，就係嗰種自由啦，唔係金錢上嘅自由，不過係一種心入邊嘅自由咯。有冇一種好似幫自己贖咗身嘅感覺？有少少，你又講得幾啱喎！變咗你要自己行嗰一步咯，自己去行出去試咯。冇人同你講你要點樣做，冇人同你講你要做咩 project，冇人同你講你幾時要交功課。你嘅 boss 唔會再同你講啲咁樣嘢做咯。你冇一個 boss 嚟同你講，你要自己去決定去做或者唔做啊！你要 hea 一日，你就可以 hea 一日。不過你係自己對自己負呢個責任啦。咁大部分人會辭工，其實最重要都係一個問題，就係 fear 擔憂。咁你點樣面對你嘅擔憂啊？其實當初我辭職嗰陣時咧，我都有啲同事問同我：如果你真係好勇啊，佢會用 brave 嚟形容，佢覺得你好勇去做呢一個決定。我嗰陣時諗係咩？又好勇咩？我又唔係好覺喎。可能我10年前做過。10年前辭咗工1年啊！10年前都試過辭咗工1年，去試其他嘢，離開個 corporate world 1年。所以今次嚟講，對我嚟講已經係第2次做呢樣嘢，所以冇咁陌生。試下就慣㗎啦。係啊，試下就慣㗎啦。所以咧，緊出，真係就講一個擔憂，就係我點樣克服呢個擔憂？就係我有另外一個擔憂，就係擔憂我再唔做，我會後悔。我好驚自己會，因為你喺個 rat race 度，你轉，一直轉嗰陣時啊，你會麻木啊！我會驚自己麻木。就算我以前做工打工嗰陣咧，差唔多我冇響同一間公司超過，即係差唔多第5年嗰陣時啊，我已經好擔心咗㗎啦。我會好擔心我自己響個 comfort zone 太耐啊！我對上一份工係做咗6年，係有史以嚟最耐嘅。我之前都係3、4年之類咁，我就會覺得，喂，再耐啲啊！我太習慣咗呢個環境，呢一個地方啊，我嘅 comfort zone 啊，我就唔敢再出去，我唔敢再試新嘢咗啊！我會驚自己唔敢再試新嘢喎，我會有一種咁樣嘅擔心。所以咧，我對上間公司做咗6年咧，因為第一of course 年紀越嚟越大，你會慢慢你嘅 comfort zone 你會覺得你真係想喺同一個地方耐啲，而且第二就係、其實就算6年，其實應該係講4年幾嗰陣時啊，我喺間公司4年幾嗰陣時咧。我遞過一次信咗嘅已經，嗰陣時已經遞過一次信，不過咧因為公司留低我做唔同嘅嘢，所以我就決定留低，再嘗試一個新嘅 role， 所以啲會做到6年喺嗰度啦。所以就係呢一種嗰個咁嘅擔心，以後應該係講驚自己後悔冇做嗰樣嘢，多過驚自己後悔去辭職。即係以毒攻毒啊！所以睇你自己嘅。睇你自己過唔過你嘅關咯，你或者應該係講每個人嘅性格唔一樣啦。睇下你中意邊樣嘢，或者邊樣嘢你係覺得令你自己舒服啲嘅，你就跟緊出啦，跟緊出。你想去 corporate world 都好，你想升，你想一味步步高升，你覺得冇問題嘅，你可以照做嘅，唔一定個個都要辭職。辭職係打工仔嘅夢想嚟啦。好，咁而家問下你啦。咁你身為我另一半，我嘅老公，當初你第一擺聽到我想講，我想辭職，我想唔做啦，第一個感覺係咩啊？點解你唔想唔做咧？然後你唔做之後，你想做咩啊？咁有冇帶俾你一啲壓力啊？冇啊。首先我會想挑戰下你咯，即係話你真係知道點解唔想做冇？即係唔係純粹唔爽啫，或者純粹啲情緒發泄啊，啲其他打工仔呢啲咁樣嘅心情啦，老闆唔好啊，客仔唔好啊，呢啲咁樣嘅嘢。所以呢啲嘢即係一個 push factor 嚟嘅啫嘛，即係 push you away from the company 嘛。個個人都有咁樣嘅感受㗎啦，無時無刻都有咁嘅感受㗎啦。咁你呢一個感受有咩咁特別，令到你一定要辭工？所以我會係想了解
希望你俾多啲時間思考，然後有更加清晰知道你點解要咁做，直到我 convinced that you are really convince yourself 啦，唔係一時之氣咁咯。所以你一嚟我都冇十分之鼓勵你辭職，我係話有呢個咁嘅可能性啦。做多幾年攞退休金先啦。呢個係我嘅理智嘅諗法嚟嘅。呢個當初我都係諗到想咁樣嘅，所以等公司 retrench 咗攞筆先啦。係啊係啊，因為我哋到咗中年嘛，中年其實就應該係人生嘅 peak 啦，大多數人嘅 peak 啦，因為經驗又夠咯，你都做咗咁耐，人工啊或者經歷啊，大部分人生嘅高峰。所以如果你打工仔嘅話，呢個時候就可能係你賺最多錢嘅時候。即係話你而家嘅人工可能都好過你10年前或者20年前嘅人工啦。所以如果你喺呢度，你可以捱多1年或者捱多2年嘅話，咁你之後想唔做嘅話，咪舒服啲咯。我都有呢個諗法嘅，即係話你可以頂多1年，因為呢一份工喺呢個時候有呢間咁嘅公司，即係話以打工仔賺錢嚟講，已經係一個差唔多都幾optimum下嘅一個 condition 啊嘛。所以如果你可以忍聲吞氣再捱多幾年嘅話，咁啊當然你辭咗工之後有更好嘅保障啦。好話唔好聽，你辭工咗之後，可能2-3年入邊賺嘅錢都唔及你打工呢個時候打工1年所賺嘅錢，都係絕對有可能發生嘅事。咁到最後點解你會支持呢？呢個問題我哋都討論咗差唔多1年啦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話你思考工作1年入邊都應該做得差唔多啦，間中我哋又出嚟講呢啲咁嘅嘢，所以1年之後我覺得係好肯定唔係一時之氣啦。經過1年之後，即係我更加肯定你係 ready 嘅，所以我可以接受呢樣嘢。其實你話如果我可唔可以接受你辭工呢樣嘢，其實我都可以接受。因為辭工之後唔係我養你噶嘛，你自己養自己。點解啊？點解你唔養我？自己養得起自己，我冇咩嘢説話好講㗎。我最多俾間屋你住，然後俾飯你食，係咁多嘅啫。我煮飯你食㗎。其他我唔包㗎，旅行嗰啲我唔包啊。所以基本上係冇一個，即係認知上冇一個太大嘅問題啦，即係話，就算你辭咗工之後，你都可以照顧自己。直到我唔可以食雞飯。直到你唔可以食雞飯。加上我嘅理念就係，即係有時嗱，人哋諗住兩夫妻啊，最重要就係你一定要照顧好你嘅另一半，或者好愛你嘅另一半，或者好細心對你嘅另一半。但係對我嚟講，呢啲唔係最重要。其實對我嚟講，呢啲係好門面嘅嘢。不過當然啦，可能我唔係一個好細心嘅人，所以我都唔中意呢啲咁樣嘅嘢。但係我會盡量啦。但係我始終都係覺得呢啲係好門面嘅嘢。點解我覺得門面呢？因為呢個唔係我性格真係想做嘅嘢。即係我要做個 gentleman，我要做個大丈夫。我最想做嘅嘢其實就係成全對方。即係話，如果有咩嘢你想做嘅話，我支持你嘅話，雖然我會 question 你先，因為我想好肯定你自己知道你想做啲咩。我 question 完你之後，你好肯定咁樣，你同我都好肯定你自己想做咩嘅時候，咁我接落嚟嘅嘢就係我會支持你啦。就算我唔支持你，我都唔應該去反對你啦，因為我覺得冇理由要反對你。所以我覺得兩夫妻對我嚟講最大嘅愛，如果你講愛啦，就係支持或者係成全對方想做嘅嘢。就算支持唔到，都唔應該係反對對方想做嘅嘢，除非你唔了解佢想做咩。除非嗰條友係想犯法啦。所以咪要傾咯，點解你想犯法？你係咪有好好嘅原因你好原因，我幫你犯法。即係話你唔犯法你就會死啊，或者咩啊呢個咁嘅嘢啊。我哋係唔做犯法嘢。所以我嘅觀點係咁樣，或者我嘅 priority 人生觀係咁樣嘅。因為咧，其實都有好多有時啲身邊嘅朋友都會講，其實我想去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。
但係我老公唔支持，我老公一味叫我翻去打工，我老公淨係想叫我行一條最舒服嘅路，所以其實當初我都會覺得，哦，其實你支持或者你仲會幫手我諗，我其實仲可以做啲乜嘢？呢個呢，其實係對我嚟講係一支強心針，因為身邊有一個人親人另一半啦，係支持，而且我哋係一齊做呢樣嘢。我哋一齊去旅行，一齊闖關啦。其實旅行其實都有好多 problem solving 係咪？跟住而家做 content 啦，我哋一齊 discuss 一齊傾一齊做啦。身邊有一個咁嘅人可以一齊做呢樣嘢，係真係會定好多嘅。我覺得大部分人，尤其是係打工仔，最唔中意嘅就係 risk。我哋 not used to risk taking， 即係好多人你就算叫佢投資，你都唔會去投資咩，佢最中意就將啲錢放喺 FD 度，因為呢個係最簡單，即係又簡單又 risk free。So in our life we are not used to taking risk， 然後我哋要10拿9穩嘅，即係99.99%，最好100% 穩啲。所以對我嚟講，呢個世界上係有好多不確定性，然後呢個世界上時時刻刻都有風險。你揸車出去其實都有風險㗎。其實如果你想冇風險，最好你唔好揸車出街，因為其實好危險啊。So 對我嚟講，如果要穩定嘅話，其實我唔需要99.99%先啦，90%、80%或者70%嘅穩定性，我就 OK 啦。即係話你都做工咗20幾年啦，都有個底㗎啦。你唔係話你20歲想同佢講你唔做嘢，但係你又唔知自己想做啲咩，講可能我會質問你多啲啦。如果你係都要知道你想闖一番嘢出嚟，你想去闖，我都會俾叫你闖嘅，because 好後生嘛。So 安全同埋穩定性同埋肯定性唔係我嘅第一考量。咁你第一考量係咩？你知道你做緊啲咩，然後你知你想做啲咩，然後你做咗一樣嘢，大致上係唔會後悔嘅，然後你有能力去做呢樣嘢。咁如果之後半年後我衰咗咧，跟住講啊，真係冇錢食飯咗啦，呢個係好高機會會發生嘅一件事。其實我哋唔係退休啊，老實嚟講，我哋係轉咗個 career 咯。你用 corporate 度轉去做 content， 你係轉咗個 career，你其實都喺度做緊嘢。而且呢樣嘢嘅失敗率，我覺得係好高嘅。失敗意思即係話，可能賺唔到錢，可能賺到少少錢，可能就係賺到以前少過一半嘅錢，或者仲少得可憐，可能就係 10%、20%咁樣。因為我覺得呢個嘅機會率係好高嘅。所以點解我都贊成呢？就係我覺得人生已經過咗大半。如果 based on 你識呢個 life expectancy 啊，好似係80歲啊，你差5歲 assume 攞80歲，你40歲嗰陣時你已經過咗一半。So 如果你人生過半咗之後，你都唔可以享受人生，或者at least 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，咁你之後可以做呢樣嘢嘅機會就越嚟越渺茫，越嚟越渺茫。即係話，如果有一個時段你想做你人生最想做嘅嘢，就係過咗一半冇幾耐之後，就係最適合㗎啦。因為過咗呢段之後，其實你嘅人生會咁樣慢慢上到40歲，可能高峰嘛。40歲之後就慢慢咁啊走下坡㗎咯。你太高嗰陣時，可能你想掛住賺錢啲咁咯，再拖多幾年啦，再跟住慢慢下坡嘅時候，你賺夠錢咗，咁你應該就唔好注重賺錢啦。咁你應該注重你嘅生活，或者注重你人生嘅目標，或者注重你人生想做嘅嘢。因為再下坡一啲你就已經冇呢個本錢，冇呢個心境，冇呢個體力去做呢樣嘢。咁你問你自己，如果你冇做到一切你想做嘅嘢，咁你會唔會有遺憾？如果你覺得你會有遺憾嘅話，咁你想去做呢啲嘢，呢個就係一個最佳嘅時機。所以喺呢個考量之下，所以我覺得人生去實現你覺得應該做嘅嘢，係重要過嗰個收入嘅穩定性。即係就算你賺唔到以前咁多嘅錢，唔係太過重要。就算你之後揾唔到返一份corporate工，都唔係太過重要，但係前提係你可以繼續生活啦，即係雞飯食得起啊！雞飯最低邊度落啲啊？因為我哋人到中年嘅時候，你就會發覺有好多朋友突然間會過咗身啦，咁你會發覺人生好脆弱，無端端聽日
或者明年你又過咗身，咁你會唔會後悔冇做一啲嘢咧？或者你嘅另外一半唔喺度，你會後悔冇同另外一半做一啲嘢咧？咁呢個係其中一個警惕我哋嘅嘢啦。其實你年紀越大啊，你會有各種各樣奇奇怪怪嘅嘢，然後後生嗰陣時唔會發生嘅嘢嘅喎。譬如話，你突然間會有胃痛啊，咁你 travel 你會覺得好唔舒服，或者突然間你會生骨刺啊咁樣嘅嘢，你又覺得行路都痛喎，頂氣肺啊！突然間你會覺得，突然間你膝頭哥痛喎，咁行路又唔得，咁點樣去旅行咧？你又會突然間失眠喎，仆街啊！你老嘅時候真係會，就算你唔係總體體力下降或者精力下降之下，你都會有各種各樣細件事會影響到你嘅 quality of life。So 我都係覺得有啲嘢趁你未有更多嘅問題出現嘅時候，係應該早啲起做嘅，唔好緊到膝頭哥痛住走去學跳舞啊！所以人生係唔可以浪費晒喺啲，即是你響你精力最充沛嘅時候，你就淨係識去打工，跟住你淨係識翻到屋企包夫鮮魚啦。Of course 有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哋冇仔女啦，因為 of course 如果有仔女嘅人，其實佢哋考量係會多好多嘅。係，所以呢個係其中一樣我哋可以仲可以有呢種自由身，都係因為冇一種仔女嘅考量咯。即係話，如果你話金錢嘅付出，你有仔女嘅話，咁你可能都要付出多過我哋雙倍咯。但係其實對啲仔女有仔女嘅人咧，我覺得你應該考慮，如果仔女將來大個咗之後，你想有咩嘅生活？即係話，如果你仔女離巢咗之後，咁你會期望一啲咩生活咧？咁你會唔會進行呢啲咁嘅生活咧？我覺得係呢啲有咗仔女應該考量嘅嘢。係咯，我都覺得最緊要唔好麻木，因為我發覺身邊嘅人有一種現象就係麻木，你會一直好似 rat race 咁咯，你有仔女又好，冇仔女又好，你一直追逐，你要更高嘅人工，你要 spend 更多嘅錢，你買咗 Prado 唔夠，你要買 Benz， 買咗 Benz 唔夠，你要買仲有啲咩？你要買 Porsche， 你要買波子，買咗波子唔夠，跟住你就買十堂波子之類啦。所以你一直一種永不停止嘅一種追逐啊！呢個我身邊嘅人我都會見到，去賺更多錢嗰陣時，更加空虛，嗰種空虛感越嚟越強。就算你有仔女都好，你會想更好嘅嘢俾仔女，更好，乜都要更好。你更好得嚟，其實你付出嘅精力，你嘅人生其實就慢慢咁樣削落去。咁你要睇下邊一樣嘢係你真係值得付出，或者你想得到啲咩嘢咯？因為有一樣嘢叫做 societal norm， 即係話我哋會去讀書啦，讀書之後我哋會做工咯，做工之後我哋會揾錢啦、結婚啊、生仔啊呢種嘢。都大部分人會做呢樣嘢，所以我哋跟住做咯。所以有時你會思考下咯，有啲人就會思考咯，我究竟想唔想結婚？有啲人會思考我究竟想唔想生仔？都有啲思考咗，有啲人就會做咗唔同嘅決定啦。So 有時你話賺多啲嘅錢，咁呢個係一個遊戲嚟嘅，即係你打機咁樣，你會一直想升呢㗎嘛，冇人想交呢㗎嘛，係咪？但係你會諗到嘛，初陣時你可以初諗住我賺100萬就夠咯，之後你覺得唔夠，你要200萬先安心啲。但係賺咗200萬之後，你又覺得唔夠，你要賺400萬你先安心啲。咁你有冇諗清楚其實幾多先至夠呢？你要幾多你先至安心呢？然後為咗呢個安心，你願意付出幾多努力同埋犧牲呢？咁你覺得你所犧牲同埋你即係失去嘅同埋你得到嘅嘢成唔成正比呢？所以呢個就係要思考嘅嘢咯。所以呢個 societal norm 係好得人驚嘅，即係我哋跟住呢條路行，個個人咁行，我哋又跟住咁樣行。個個人玩呢個 game，我哋又跟住咁樣玩呢個 game。因為有時我哋忘記咗思考，或者我哋太忙咗冇時間去思考。麻木。所以有時你係需要去思考下，究竟夠唔夠？究竟你想唔想？你究竟用緊乜嘢去換取一啲乜嘢？
然後呢個係咪你想要嘅嘢？我覺得人係要有思考能力。對有啲人嚟講，思考係好難，因為係一個好辛苦、好攰嘅嘢。即係話點解人哋中意睇戲同埋掃機啊？因為睇戲同掃機係唔使思考嘅，你就坐喺度 enjoy 到好開心，有好多因多酚啊，多巴胺定因多酚我唔知啊，你會好開心。但係睇完之後你會好空虛嘅。但係思考咧，你會覺得哎呀我都唔知點樣思考，因為思考係需要基礎，你有認知，你要有人生經驗，你要吸取咗其他人嘅人生經驗，你要睇一啲戲或者睇一啲書，俾到你一啲啟發。或者聽到人哋嘅其他諗法，你有經過思考，你要好多嘢醖釀咗之後，你先可以建立你自己嘅一個思考模式。如果唔係，你就係睇住 social media 講咩，你就係講咩。social media 同你講一條友講咁樣諗，你又諗住係佢要咁樣諗，所以你已經將你嘅思考 outsource 俾人哋咯，所以你冇辦法獨立思考，所以你要慢慢建立。你可以聽 social media 嘅人講，你聽呢條友講，然後又聽另外一條友講，又聽呢條友講，然後你自己讀書，然後你又自己諗，然後你即係集合埋一齊睇，你思考得出啲咩出嚟啊？如果你成日即係聽一條友講啫，你就將你所有嘅思考 outsource 俾嗰條友啦。佢就成為你個神咗啦。佢就成為咗你嘅思考模式。人就係要思考啊！人要學多啲嘢，接觸多啲嘢 ，so that 我哋有一個獨一無二嘅思考模式。所以間唔中去旅行，間唔中去體驗下唔同嘅人嘅生活。係啊，呢個嘢啊，我講緊以前我最唔中意就係旅行噶啦，因為我覺得旅行好嘥錢啊。因為我覺得係如果我有4000溝嘅話，我係4000溝我買一架電腦唔好咩？我買咗個電腦之後，我就有一個電腦，有一架值4000溝嘅電腦。因為4000溝去旅行啊，翻嚟乜都冇喎，所以我會覺得一樣嘢係我買咗嘅物質嘅嘢，我可以 hold 住；一個就係好飄渺嘅一個經驗，一過咗就冇。但係之後就變咗，我會覺得嗰個電腦咧其實唔值。雖然都要買一架電腦啦，但係我會覺得個經驗同埋旅行係無價。但係點解係無價咧？我可能要講好長啊，下次先講。係咯，嗰個應該係另外一個 topic 咗。大家有興趣就聽我哋吹水嘅話咧，可能會有下一集。下次除咗旅遊影片之後，我哋又搞個 podcast 啦。大家可以留言啦，like 下條片 share 出去。我哋都想聽下大家嘅意見或者大家嘅諗法。對於裸辭啦，或者對於離開 corporate world 啦，對於你嘅人生嘅生活方式啦，有啲乜嘢睇法，或者你悟到啲咩道理啊？你嘅生活模式啊，你嘅思考模式啊，你嘅三觀啊，乜都好啦，你都可以同我哋分享嘅。我最中意傾人生啊！